辛辛苦苦儲成世嘅錢一鋪清袋。今年頭3個月，香港長者被騙嘅損失金額高達5.3億元，比舊年同期暴升接近8成，即係平均每日全港有接近590萬嘅長者血汗錢落入騙徒袋。A 女士64歲，有學士學位嘅電腦編程員，佢喺 Facebook 見到個投資廣告，然後入咗 WhatsApp 群組，入面有人假扮財經專家郭思治俾投資貼士。初期 A 女士真係有賺到小額盈利，慢慢建立信任。後來騙徒推薦嘅股票暴跌，對方話可以賠償損失，但要先俾手續費。A 女士前後轉賬咗170幾萬去多個私人戶口先至中伏。記住3個重點：第一，唔好信社交媒體彈出嚟嘅投資專家；第二，轉賬前查證監會網站，睇下平台係咪持牌；第三，如投資本金係過錯去私人戶口，基本肯定係騙局。一有懷疑，即刻打24小時防騙熱線1822查詢啦。